大家好，今日我過咗嚟中山啦，專登踩咗幾個中山嘅網紅打卡點。呢幾個網紅打卡點咧係一條線落嘅，好就腳。就嚟放假啦，如果你想帶小朋友或者屋企人過嚟中山度一個週末，享受下田園風光，咁就睇我今日嘅視頻介紹。呢度係中山嘅湖州山莊。最近呢2個月我係嚟咗好多次中山嘅，我發覺中山呢邊莊園嘅呢種飲茶唔係我哋廣州嘅嗰種飲茶，佢哋係一個套餐嚟嘅，咁有幾種唔同嘅茶，同埋有水果點心，喺大自然當中真係慢慢咁嘆茶，慢慢享受呢一種慢生活。湖州山莊就喺尖園嘅馬路對面，呢度有好靚嘅天然形成嘅環境，呢一塊咁巨大壯觀嘅赤壁就好似一座山打側劈開一半咁，前邊呢個湖叫天湖，都係天然形成嘅湖，咁你可以喺度煮一壺茶，聯想一下無關但係同名嘅赤壁之戰。湖州山莊就喺湖州山，你行過冇幾遠就可以上山噶啦。呢度亦都係一個好有特色嘅自然生態餐廳，你可以食農家菜嘅。中午食飯，我哋係揸車嚟到中山另外一個網紅打卡點，佢個名叫做原野之上。睇到啲水道未啊？我即刻諗起我哋小學嗰時老師教過我哋咩形容詞啊？沉甸甸彎彎入。如果你想過嚟中山睇呢啲水道呢，咁7月份一定要過嚟，因為水道已經開始變黃啦。呢間餐廳真係喺原野之上，佢就喺水稻田之上嘅。咁佢旁邊仲有嗰啲燒烤，我見到人哋自己帶燒烤爐，帶住小朋友喺黃皮樹下邊燒烤嘅。另外呢度就好似一間酒店咁，據介紹佢旁邊仲有民宿同埋露營嘅，咁你自己可以查一查。依間原野之上係一間網紅西餐廳，重點就唔係食西餐，而係享受呢度嘅稻田風光。到節假日或者係週末呢，呢度係有稻田音樂會嘅。我企喺上高睇見啲姐姐仔帶住啲狗狗喺個田野度奔跑，小朋友又喺度蕩秋千，呢啲真係真正嘅詩和遠方的生活，係咪你嘅夢想啊？喺原野之上食完西餐之後，我哋又揸車嚟到中山桂林村嘅香樟公園。香樟公園係有好多古香樟樹嘅，你可以租電瓶車喺公園裏邊遊覽。而喺呢間公園裏邊有一間好火爆嘅咖啡店，佢係吸引咗大批嘅潮男潮女、靚仔靚女過嚟打卡。我喺呢度停留咗個幾鐘頭，已經嚟咗好多批啦。你可以將呢度當成片場咁樣拍。呢間咖啡店有幾火爆呢？佢憑自己一己之力帶旺咗成個奇溪社區。咁呢間咖啡店叫咩名呢？佢叫做不慌張。我諗係咪因為佢起嘅呢個名引起咗好多後生仔女嘅共情呢？呢度係香樟公園，佢有好多嘅樟樹，咁佢起咗個諧音不慌張。你着什麼急嘛？急什麼急？人生話長唔長，話短唔短，我哋應該從緊張嘅生活裏邊行出嚟，享受片刻嘅放鬆。北方張係一間咖啡書屋，你可以嘆住一杯北方張咖啡，可以安靜咁睇下書，亦都可以享受透過落地玻璃照過嚟嘅太陽，仲可以拍大片。北方張係俾你享受慢生活，係俾你浪費時間用嘅。我哋應該適當咁浪費下自己嘅時間，享受慢生活。飲完北方張嘅咖啡，喺下晝4點零鐘，我哋揸車嚟到一條馬路邊，呢度真係馬路邊嚟㗎。呢度仲係喺中山桂南村嘅奇溪社區。咁呢條馬路呢，路一邊係好靚嘅稻田，另外一邊呢就係呢啲溪流啦。咁好多大人帶住小朋友喺呢條溪流呢度溯溪，廣州話真係唔知點講，亦都係佢喺溪流嗰度玩水。睇到呢張台擺住咁多食嘅嘢，人哋唔係賣嘢㗎，係好多家庭帶住小朋友過嚟呢度玩水，咁啊喺呢個人行道呢度鋪開膠紙或者係搭起台，就當野餐啦，擺好多食嘅嘢，呢度全部都係免費嘅。哦，唔係，租車係要錢㗎吓，好多家庭係租呢啲電動車啦，咁啊兜住呢個奇溪呢條村咁啊到處去玩啦。特別係呢條路好靚啊，咁啊可以玩下溪水，又上嚟影下相，跟住揸住電動車沿呢條路行啦。呢條路到底叫咩名我都搞唔清，總之你導航就係中山桂林村奇溪，或者係導航桂南村都得㗎啦。咁一邊係稻田，一邊就係溪流。就快放暑假啦，一家大細嚟呢度親子遊幾好㗎，可以野餐，可以玩水，仲可以影靚相。呢條路嘅沿路仲有農莊嘅。晚黑食完飯，我哋嚟到中山嘅曹邊村，啱好呢一晚係中山文旅喺曹邊村係舉辦廣東鄉村文旅消費季嘅市集活動，好多嘅演出，好多嘅鄉村搖滾，而且好多嘢食，又放咗好多嘅煙花同無人機，相當之熱鬧。而呢一個曹邊村嘅市集活動咧係持續到6月30號嘅。中山係有好多靚嘢食嘅，啱晒我哋廣州人嘅胃口。自從深中通開咗之後，好多香港、澳門嘅朋友直接揸車過嚟中山呢度揾食，因為從澳門過嚟呢度都唔使1個鐘頭，我哋廣州揸車過中山亦都係個半鐘頭左右，享受慢生活，欣賞稻田風光，周末就過中山玩啦。多謝你嘅點讚同關注，拜拜。